佢咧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。粉紅豬家親，貓頭鷹。Peppa 同 George 喺豬爺爺同豬嫲嫲屋企過夜。好嘛，嫲嫲。媽媽。乖孫，你哋好嘛？奇樂爺爺佢喺邊度啊？哦，佢喺下面花園忙緊啊！豬爺爺喺度。爺爺你好。你哋好啊 ，Peppa 同 George。你喺度做緊咩啊？我起緊間觀鳥屋，用嚟匿埋。點解咁做啊？係因為我好想可以見下貓頭鷹，再喺我本圖冊畫個剔。啊！我已經見過好多唔同嘅鳥類，淨係爭貓頭鷹，因為貓頭鷹淨係喺夜間出沒，而且佢哋仲好怕醜嘅添。哇！所以今晚我就會匿埋喺呢度入面，咁當貓頭鷹一出現，我就會見到佢啦。你咁做好聰明啊！首先，我要用樹枝同樹葉完全遮住晒我匿埋嘅地方。我哋幫到手。Peppa 收集樹枝，George 收集樹葉。Peppa、George 做得好好啊！睇下，我入咗嚟，咁就邊個都見我唔到啦。公馬先生同哥基太太嚟咗，打扮成灌木叢。兩位好嘛？請問你哋有冇見過豬爺爺佢呀？你呢個掩護地點幾好噃？我真係好想知你哋嚟呢度做乜嘢。我同佢係嚟呢度觀鳥噶咯。我哋希望喺今晚見到貓頭鷹啊！就係因為咁，我哋打扮到好似灌木叢咁。我爺爺同你哋一樣，都想見到貓頭鷹啊！係咁，我祝你哋好運啦！祝觀鳥最叻嘅你願望成真，下次見。拜拜。我嚟緊啊，爺爺。測試下呢啲掩護使唔使得，唔好俾嫲嫲揾到。Peppa、George、爺爺。Hello， 媽媽，我哋喺度啊！邊度啊？我哋匿埋咗啊！你真係喺度？你行遠咗咯！我完全見唔到你哋喎。我哋喺度啊！原來喺度啊！你哋嘅掩護真係做得好好啊！係噶 ，Peppa 同 George 佢哋兩個為咗幫我見到貓頭鷹作好準備。我明白啦。入去啦！好，即刻開始觀鳥。知道嘛？啲雄性貓頭鷹佢哋嘅叫聲係咁樣噶。嗚嗚！我希望有雌性貓頭鷹聽到我嘅叫聲，然後回應我。嗚嗚！爺爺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好清楚啊！係隻雌性貓頭鷹。嗚嗚！聽啲叫聲，佢好似越嚟越近呢度啊！冇錯啊，佢一定係想過嚟見我呢隻雄性貓頭鷹。嗚嗚！哦，原來只係我同你喺度發出貓頭鷹叫聲，我仲以為你係雄性貓頭鷹，而我就以為你係雌性貓頭鷹。你哋咪再研究啦，用其他方法見真嘅貓頭鷹啦。例如點啊？你話貓頭鷹好怕醜噶嘛？係啊。嗱，你哋係咁喺度叫，可能會令佢哋走晒噶。不如我哋再匿埋，不過今次就要好安靜。呢個主意好啊！咁樣應該都可以試下嘅。我聽到有啲聲啊！睇下，係隻真嘅貓頭鷹啊！我而家終於都見過貓頭鷹，可以喺我本圖冊畫個剔。我都係啊！我都係呀！哇，貓頭鷹冇得彈啊！Peppa 中意貓頭鷹，大家都中意貓頭鷹。